餘情無謂再講，講多有更尷尬的對望。誰是對，誰是錯，定還是對，仍是錯，共共到不就一啲唔見得光錢，提供服務就係種方法。偏一個更諷刺的盼望。我哋真係冇做過啊嘛！我哋不嬲都咁做，而家做大啲咁解啫。係咪偷咗個2億？所有人要殺你！楊都喺1年前知道自己得到呢個病，就諗住趁自己仲有能力嗰陣就偷走製品同埋錢。佢會唔會唔係為咗自己？應該冇良業㗎。而家咁嘅情況根本冇可能成功，但係你咁做好明。有你幫我定死。總之唔好再鬥你蛋，我唔想你好似佢咁結局。你咁做值得咩？我可以接受失敗，但係唔可以接受放棄。我連失敗都唔想接受。咁你警察殘忍，你唔需要幫手㗎。你10分鐘唔出嚟，我就會衝入去。你而家似個書記大律師咩？我似個人，叫你做就做啦！仍然期待曙光。